相信大家細個嗰陣時都有用過油粉彩嚟畫畫噶啦。細個嗰陣時就用油粉彩畫平面，今日呢大個呢就畫 3D 嘅。今次我就買咗2款油粉彩，第一款呢就係而家見到文具鋪都有得賣嘅 Pentel 50色油粉彩，第二款呢就係某寶賣嘅 Soft Oil Pastel 48色，入邊呢就有將自己可以填嘅色卡啦。咁當然我而家就無視佢先。感覺上呢，打開其實佢啲顏色都幾齊全嘅，但係用落去點呢？我哋陣間睇下。為咗方便睇下油粉彩嘅覆蓋力，首先呢，我哋就試下用牛皮紙先，陣間呢就會用第二隻紙再試嘅。咁因為呢，想個成品出嚟呢係正正方方啦，咁喺畫之前呢，你哋大家都見到，我就用皺紋膠紙呢就黐好咗一格格啦。咁我哋就會先畫完我哋嘅作品之後呢，就撕咗啲皺紋膠去，咁就得噶啦。而家排開嗰啲油粉彩呢，大家就會見到某寶嘅油粉彩呢就比較大支啦。另外呢，呢個作品呢，我哋都會為咗去 3D 呢，就用畫刀嚟做嘅。第一幅而家畫緊嘅呢，就係會畫春天嘅櫻花啦。先用 Pentel 嘅顏色呢嚟打咗個底色先，就好似而家咁樣啦。你見到其實個覆蓋力都 OK 嘅，不過都係見到少少紙嘅底色。咁趁而家上緊色嘅同時，就同大家解釋下啦，點解下面會再間多咗2行嘅呢？就係因為呢，我想記錄翻究竟我用咗啲咩顏色啦，方便第二張紙測試嗰時用翻同一款顏色，同埋記錄翻我係用邊一隻牌子嘅，咁就方便之後睇翻啦。咁上完個底色之後呢，而家就試下用畫刀做啲 3D 嘅效果。先用 Pentel 嘅試下，但係呢感覺上個效果呢就唔係好明顯嘅，即係唔係好 3D 啦。咁之後就用白色直接畫落去，個覆蓋力都唔錯嘅。咁而家呢就係用緊啲畫刀界啲油粉彩上去啦，就批翻上去，感覺上幾好，都有立體感嘅。我哋稍後呢就會有個打側嘅 angle 睇翻嘅。第二幅呢就係畫冬天啦，就係畫梵高嘅星夜嘅。我覺得呢佢比較似冬天嘅感覺。照舊先用 Pentel 嘅顏色呢嚟做咗個打底先，然之後呢就而家睇翻係用某寶嘅油粉彩啦嚟做呢個 3D 嘅效果嘅。咁樣呢睇翻呢2張呢，其實呢個 3D 呢都係做咗輕微嘅啫，咁就做一個測試。咁我哋稍後夏天呢就會做翻一個比較強力啲嘅 3D 效果嘅。咁試咗2款油粉彩啦，我覺得兩者最大嘅分別呢，就係 Pentel 嗰隻呢，佢係比較乾身少少嘅。咁如果要做呢個立體嘅 pattern 呢，咁佢就會比較困難啲。反而呢係用某寶呢隻呢，佢真係好似 cream 咁樣啦，咁樣咁 soft 嘅，咁就會比較容易捽開去同埋整扁去啊，做唔同嘅 shading 啊咁樣。所以我感覺上呢，做 3D 嘅話呢，就用翻某寶呢隻會比較好啦。咁第3幅呢，就畫翻夏天嘅。咁而家見到我用2隻顏色呢，就 mix 咗一隻類似湖水綠嘅顏色，然之後呢再配翻啲粉紅色呢嚟做花嘅。咁我呢個做法呢，就係先批咗呢啲顏色出嚟啦，用手搓咗個橢圓形之後呢，再壓扁佢嘅。咁為咗層次方面呢，咁裏面呢就會做一個雙重花瓣啦，入邊嗰隻呢就會淺色少少。呢個呢，嗰個3D 嘅感覺呢，就會再好啲嘅。我哋都係稍後之後呢，就會有個打側嘅 angle 嘅。最尾呢一幅呢，其實就係秋天嚟嘅。點解係會畫冰山呢？就因為我朋友想畫冰山，咁我反正都係要教佢啦。咁我就最尾一個呢，就滿足佢嘅願望。因為係秋天啦，所以見到呢嗰個底色呢，個天空呢，都係做翻啲黃黃地啊、紫紫地嘅效果。好，而家畫完呢，就寫翻究竟係用咗邊隻牌子先啦。上面係 Pentel， 下面呢就係某寶嘅顏料啦。而家就試下搣翻落嚟，咁就發現呢隻紙本身可能有啲凹凸不平啦，咁搣出嚟呢，就見到啦，有少少爛爛地嘅效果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呢就會試第2種紙，咁就係呢某寶附送嘅紙。係啦，咁就奉勸大家，如果真係想試玩呢，
又想咁樣黐咧，就唔好用牛皮紙啦。而家呢隻咧就係某寶附送嘅比較光滑啲嘅紙，咁但係用翻 Pentel 嗰個上底色嗰陣時咧，就發現其實佢上咧就會一笪笪咁樣啦，之後咧就要捽翻開佢嘅。咁但係用翻去用某寶嗰隻顏料咧覆蓋上去咧，個效果就真係幾唔錯嘅。咁而家 close up 咗影咧，咁就會見到佢個 3D 效果係更加好啦。呢個係一個打側嘅 angle， 咁呢個係我朋友做嘅，咁佢就想個花咧再誇張啲，好似做啲菊花啊咁樣，定 daisy 咁樣啦，所以咧佢就會做得密啲，感覺上係幾好嘅。咁但係咧就要 remind 大家一句啦，呢隻顏料咧整完之後咧佢就係唔乾嘅，咁所以咧而家隔咗1年啦，雖然條片已經拍得有啲耐啦，佢都仲係唔係咁乾嘅，所以大家收藏咧就會比較麻煩。咁而家見到搣出嚟咧，佢就會好好多啦。你會見到就真係垂直咁樣一幅幅正方形咁樣。我朋友就喺度話一路搣嗰陣時一路覺得好舒壓啊。咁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搣呢幅嘢嗰陣時好舒壓啦？咁畫之前咧，大家記得係要度好咗個尺寸先喎，同埋黐嗰陣時咧，就跟翻個順序，你陣間點搣咧，你就點樣黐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一嚿嚿咁卡住咗你，咁就非常之難搣噶啦。呢幅咧，我朋友畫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佢好有莫奈嗰個感覺。好啦，咁到最尾咧，呢啲咧就係我哋嘅成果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啲唔同顏色嘅開箱，可以 follow 呢個 YouTube 或者 Instagram，我會不定期咁樣咧去試唔同嘅顏色啦，同埋稍後咧就會做一啲教畫畫嘅更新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